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阿爹嚟啦！三姑爺，阿昌，阿昌，乜係你㗎？阿爹咧？外父臨時有事要見林世伯，叫我嚟同你講聲喎。啊，三姑爺，既然一場嚟到，不如食碗紅糟燉雪梨咧。誒好啊，誒，紅姐，頭先你咪話你個肚唔舒服嘅？啊，又冇嘢咯喎。誒，嚟坐啊，嚟坐啊，嚟。誒老婆婆，你怕熱啦，唔好上次咁樣爛親你，等我除下先。得啦，夠凍㗎啦。啊，試下。果然好味啊！趁熱食啊！好味好味，下次一定要叫外父嚟試下紅姐嘅手勢先得。係啊，咩話？你個檔口要搬？我諗住翻嚟香港見下明慧嘅啫，點不知而家越見得多越唔捨得走。我當年應承過山哥唔見佢噶嘛，我唔可以咁自私嘅。避忌啲咪得咯，老爺佢又唔知嘅，唔一定要搬㗎。個檔口一日喺度，明慧都會嚟揾我㗎，遲早會俾山哥發現。我俾佢鬧唔緊要啊，如果影響到明慧就唔好啦。咁你捨得㗎啦？邊有話捨唔捨得啊？我當年將明慧交俾山哥照顧，係希望明慧有餐飽飯食同埋可以有書讀。而家見到明慧做埋當家啦，佢老公對佢又咁好，我都算安樂㗎啦，都應該走。咁阿朗點啊？如果檔口揾到人頂手，我帶埋阿朗走㗎啦。都啱嘅。有葉，你嚟咗啦？做咩事啊？咁遲嘅，等我幫你叫杯咖啡添，都凍晒啦。不如叫個杯啊？唔該。唔使啦。唔使啦。係嘅。做咩事啊？你唔舒服啊？我啱啱去咗收電報，有緊要事啊？我大哥喺天津打電報落嚟，話佢喺上面車死咗人啊！死者屋企人要求我大哥賠償，如果唔賠嘅話，就告佢殺人。霎時間大哥邊有咁多錢賠啫？呢次佢實坐監都得啦。你冷靜啲先啦。佢哋要你大哥賠幾多錢啊？要佢賠5000蚊啊！大嗱嗱5000蚊啊！去邊度揾啫？真係要借歸你。你諗都唔好諗啊！而家未到山窮水盡，5000蚊啫，等我幫你想辦法。我唔想連累埋你啊！你大哥嘅事，我點可以唔理㗎？放心啦，而家最緊要嘅就籌到筆錢，俾你大哥賠俾人哋，咁就咩事都冇㗎啦。呢5000蚊你攞去俾許晴啦。多謝爹，呢筆錢就當係我同鏡花堂借㗎啦。得啦，既然許晴有咁需要，我哋冇理由見少不救嘅。最緊要係佢屋企人冇事就得㗎啦。只要將筆錢賠翻俾佢哋，我相信佢大哥應該唔會有事嘅。你需唔需要上天津睇下有冇需要幫手嘅？我問過曉晴㗎啦，佢話唔算太麻煩喎。再加上佢只要有情香水就係推出市面，我仲有好多準備功夫未做。如果冇需要嘅話，佢都唔想我上去。
難得曉晴咁體諒你。如果佢叫到嘅話，你一定要義不容辭啊！知啦，爹。入嚟啊！祝生，二少，袁律師，阿爹啊，我唔阻你哋啦。好啊，永華坐啊！祝生，鏡花堂同本錢百貨份合約我已經準備好，你睇下仲有咩問題？好啊。如果冇嘅話，我會送一份過去俾阿林生。如果林生都冇異議嘅話，份合約就可以簽㗎啦。啊，係啦，永華，你有冇啲律師朋友喺天津㗎？有，咪張律師咯。上2個月佢嚟過香港，我哋都同佢食過2次飯。啊，係喎，咁就啱㗎啦。祝生係咪有朋友喺天津需要幫忙？係曉晴嘅大哥，佢喺天津出咗啲事，可能會惹官非。如果有個熟人喺度咧，有些時你都有個照應。冇問題啊，祝生你俾資料我，等我幫你聯絡張律師。聽日你盡快將一筆錢匯上去俾你大哥，等盡快解決件事，咁大家都安樂啦。金雲真係唔該晒世伯啊！但係淨係唔該世伯咋？咁唔該你咯，得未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呢筆錢咧，我同阿爹講，就係我同鋪頭預支㗎。咁所以咧，所以咩啊？咁所以以後我就更加努力做嘢，就算還阿爹嘅人情又好，幫鋪頭出啲力又好，以後咧可能冇咁多時間見你㗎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你唔准嬲㗎。你對我咁好，我點會嬲啫？咁就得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新鮮即切，全世界最甜嘅蘋果，同我食晒佢。好啊。做乜嘢啊？我污糟咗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最大嘅心願就好似而家咁，當你想食蘋果嘅時候，我切俾你食；當你想出街玩，我陪你去玩；當你遇到困難，我幫你解決。總之以後我哋2個人開開心心咁喺埋一齊，我盡我最大嘅能力去錫你，去保護你。咁值得咩？點解唔值得啊？我中意你咪值得咯。你真係咁信我？如果信唔過你嘅話，咁當初就冇同翻你喺埋一齊啦。咁你就知道我一定會對翻你好㗎。唔知㗎，啊係喎。如果對我唔好嘅話，應該點罰你好咧？我知啦。如果對我唔好嘅話咧，我就一刀吉死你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殺我啊！做得咁啊，我對你好啲，今晚親自下廚，煮你最中意食嘅酸甜蝦碌同埋煎蓮藕餅啦。算你啦。其實頭先林生提出嘅要求咧，只要我哋喺合約上高修改少少就可以迎合到㗎啦。對於我哋同本錢百貨嘅合作咧，影響應該唔會太大嘅。你今次嘅準備功夫做得好好啊！阿爹，你唔舒服啊？喉嚨有啲乾。梗係頭先開會嗰陣時講得嘢多啊！不如整翻碗糖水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噶，我聽明佢講有一檔甜品好好食，響邊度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知。阿浩叔，過2個街都停得啦嚇！呢度啲紅棗燉雪梨好滋潤㗎，阿爹你試過，你喉嚨一定會好舒服嘅。你睇下我啲爐具啊、灶頭啊，樣樣都好新淨㗎。如果我唔係因為趕住搬啊，我真係唔捨得讓俾人㗎。我呢個價錢啊，好合理㗎啦。前面就係啦，阿爹。阿爹，不如我上車同佢攞翻件大褸啦，好嘛？好啊，費事冷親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姐姐。嗰個檔口咧喺轉彎最尾嗰檔就係㗎啦，你要坐住先，我好快嚟啊！好啊。
唔會再翻嚟見你個女㗎，你一定係有企圖㗎。我都係因為想見明慧，我先翻嚟見佢啫，我冇企圖㗎。你話呢一排成日話學精田文，原來係你教嘅。你同佢成日見面，你哋係咪相認咗啊？冇啊，我半句冇講過。我以前應承過你唔講，我點都唔會講㗎。你會咁樣有口齒咩？呢排想乘機又口齋吧係咪？山哥，你要我點講你先相信我？我淨係想見下個女啫，我冇其他㗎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容。你唔好唔記得，你以前係賣笑㗎。當日你呃我錢，仲呃埋我感情，你叫我依家憑咩相信你啊？係，我知而家無論我講咩做咩都係無補於事。不過我已經諗住走，我以後唔會再見明慧，咁你可以放心。走？嗰陣你都話走啦，家陣又翻嚟。我對你已經情至意盡，嗰便宜女我已經幫你養咗咁多年，你應該心足之恨，點解你仲咁貪得無厭啊？原來明慧唔係外父個女，唔怪之得啦。阿爹，你去咗邊啊？我攞完件褸翻轉頭唔見咗你啦。哦，我去到嗰度啊，當號冇開，去第二度借個洗手間咋，翻去啦。哦。爹啊，試下啲欖角蒸鯪魚啊！今日我同歡姐去上環街市度買㗎，拎翻嚟嘅時候仲炸條好新鮮㗎，試下。你明知咁少人翻嚟食飯，仲煮咁多餸，邊食得晒啊？都係我阿芳同阿靜唔好，冇嚟搭霎嘅，咁臨時打電話話唔翻嚟食飯喎。嗰陣廚房又洗落米啦，叫佢煮少啲都嚟唔切。邊度關事啊？阿昌中意食魚啊嘛，新鮮買翻嚟，唔即刻煮點好啊？點啊你？冇嘢，大伯點啊？哎呀，近骨梗係飲醋啦，攞醋啦，攞醋。我喺個頭頂度作兩下骨落骨落，以前我阿正近到都係咁㗎。阿姨啊，水嚟啦，水嚟啦，飲水先啦，嚟。點啊，老爺？點啊？點啊，爹？呢啲啊，得唔得啊？冇事啊。哦。嚇死人！好彩爹你冇事咋，一日都係我唔好啦，買條咁多骨嘅魚翻嚟。唔關你事啊，嚇阿爹食得太急，冇攆穿咗你骨啊，唔關你事，冇事啦嚇，食飯食飯。食飯啦。老婆啊，快啲過嚟飲杯深茶先嚇。做無端有深茶㗎？我焗咪有咯，我仲落埋蜜糖，等你飲落唔會咁苦添啊！你唔係有炒窿股票啊嘛？冇哇！上次啊見個鬼都怕黑啦，今次啊就算有必中嘅字花我都唔會買㗎啦。咁你無事獻殷勤，咁必有所求嘅。係就係，不過我就係想對你好啲，唔想你咁辛苦。因為做當家咧已經好勞心勞力㗎啦，我唔想你翻到屋企咧，仲為我嘅事咧傷神。咁你知我辛苦就好啦，唔好成日指意我幫你做數啊！老婆啊，你信我啊，我一定會發奮做人㗎。總之你記住，有咩事都好，千祈唔好驚，因為我會顧住你嘅。做咩？冇發燒啊，早啲唞啦。我講真㗎。知你講真啊！我而家拎啲衫落去俾阿朗先啊，你自己瞓先啦嚇。嗯。阿朗。三小姐，乜咁夜嘅？我啱啱同三姑爺執啲舊衫，見有啲恤衫同西褲都好新淨，咪拎落嚟俾你咯。我唔使咁客氣啦，三小姐，你上次俾我啲都未着得切。唉，咪當多兩套替換咯。咁多謝晒三小姐。咁我放喺度啊。哦，好啊。誒，呢度整緊啲乜嘢啊？哦，咪我家傳嘅止痕膏啦，萬一三小姐你出診，拿手都有得用啊嘛。我要嘅時候咪問你攞咯，使乜整定咁大啱喎？其實我都諗住聽日同三小姐你請辭嘅，
想話做到今個月尾就唔做。做得好好地，點解要走啊？阿媽咯，佢話想將個檔口搬過九龍喎。點解咁突然嘅？上次見你檔口生意都唔錯㗎。我都唔知啊，可能佢想避開上次嗰兩個女人呢，又或者佢始終覺得以前嘅嘢唔馨香，唔想再俾人提起啩。不過家陣坐小輪過九龍好方便啫，你都唔一定要走啊。我去過碼頭睇過㗎啦，一程船成4個仙㗎。你哋係有錢人，可能唔在意嘅1仙幾毫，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4個仙食到4碗雲吞麵，頂到2日肚餓㗎啦。講真啦，我諗我以後都好難請翻一個好似你咁勤力、咁好學嘅人翻嚟滿園㗎啦。雖然我喺滿園都唔係做咗好耐，但係我都好唔捨得。話晒自己字又唔識多隻，難得三小姐你得閒就攞啲書俾我睇，又肯教我認字，好多時仲攞啲靚衫俾我着添。可惜阿媽話要走，我都冇辦法啊。阿樂話俾我知話你要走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呢度住到月尾我就要搬㗎啦。好地地做乜要走喎？其實你係咪仲介意自己嘅出身，怕人哋閒言閒語所以走啊？三小姐，你坐低先啦。其實咧，你真係唔使介意人哋講埋晒咁無謂嘅説話㗎。人哋只不過係唔抵得你有自己嘅檔口，生活好過佢哋啫嘛。你真係唔好介意啊！不如你唔好走啦。你唔捨得我走啊？其實都唔關嗰啲人事嘅。咁啱我有個鄉里嚟咗九龍，佢又話想搞個甜品檔喎。咁我諗住大家長鄉里啦，咁一齊搞咪有個照應咁咯。我檔口已經頂咗俾人㗎啦，唔搬唔得㗎啦。就算你要走，都係俾阿朗留低滿園㗎嘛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同阿朗有後生仔真係幾有緣。佢咧又勤力又肯學嘢，又有交代喎。嗱，好似平時我俾本書佢睇，就算佢真係幾唔識字都好，佢都係一路睇落去。如果佢可以留翻喺度嘅話，希望我可以教佢識字啊嘛。咁又係，有邊個父母唔想自己仔女識字啊？嗬？咁你真係答應肯俾阿朗留低咯喎？難得阿朗佢咁有福氣，遇到三小姐呢個貴人，咁以後就有盧三小姐同我多多照顧佢咯喎。你放心啦。總之以後一有時間我就陪阿朗坐小輪過嚟九龍探你，好冇？咁以後你要多多保重啦。我會噶啦。做咩手咁凍啊？仲幾聲咳添喎，小心身體唔好冷親啊！得噶啦，我冇事啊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啲粗人你手鞋霎霎嘅真係。邊會咧？呢度個個樽都各有特色，好難揀啫。呢個香水以你為名㗎，嗱，所以一定要落足眼力，俾啲心機去揀啊！就呢一個啊！咦，4方毫咩？起碼四方方，就唔似得平時嗰啲圓樽咁普通啊嘛。嗱，況且四方方咧，即係代表4平8穩，而樽入邊嘅香水咧，即係代表浪漫。我諗每對情侶拍拖嘅時候咧，都好希望佢哋嘅感情可以平平穩穩之餘，仲包含住一啲浪漫嘅。所以咧，呢個樽就最適合不過啦。好似好有寓意咁喎。咁收唔收貨先？收貨，女主人話收貨，咁男主人點解唔收貨啊？係咪啊，女主人？喂，呢度辦公室嚟㗎。係啦，而家好晏㗎咯喎，你食咗晏未啊？未啊，掛住做嘢，唔記得食嘢啊。咁我出去買嘢俾你食啊。唔使啦，等我快手做埋啲嘢，然之後再慢慢咁同你出去食啊。都好嘅，做嘢緊要啊嘛。不如咁啦，你喺度乖乖地做嘢，咁我出去咧隔離街嗰檔發記買雲吞麵俾你食啊。好啊，我要多啲炸魚皮嘅。咁加多碟油菜又好味啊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好快翻嚟啊。冇住，着翻件褸啊，出邊凍啦。唔該。好啦，我好快翻嚟㗎啦。咦，你翻嚟啦？等
等我仲諗住揾你添。哦，二少爺揾我咩事啊？哦，冇嘢，諗住揾個朋友食晏啫嘛。啊，係啊係啊，你唔好過發記嗰邊喎。點解？嗰邊火燭啊！火燭？係啊，我初初諗住送完貨之後落嗰邊食碗雲吞麵嘅，不過經過門口嘅時候咧，已經燒到冚冚聲啦。我仲見到個女仔咧燒到塊面都幾嚴重㗎。個女仔點樣㗎？佢燒到塊面真係好嚴重，我睇唔到啊。不過見到個高高瘦瘦咁，披住件紅色褸咯。二少爺，二少爺。頭先個女仔上咗入嚟啊！發記火燭嗰度喎。清楚喎。唔該，頭先發記火燭係咪個女仔送咗入嚟啊？真係慢慢講啦。燒爛塊面嗰個咧，着住紅色褸㗎，高高地㗎，幾瘦下㗎。有葉。曉晴，你冇事就好啦。點解你喺度嘅？頭先阿傑同我講，我發記火燭，仲燒傷個女仔，我即刻趕嚟咯。好彩你冇事咋。燒傷嗰個係另外一個女仔，唔係我啊。頭先喺發記，老闆拉我落完單，跟住就有個火水樽掟過嚟，一落地着咗火。我好彩我避得過冇事，但好唔好彩，燒傷咗另外一個女仔啊！咁我見佢一個人孤零零，又燒得咁傷，所以咪陪埋佢上十字車咯。又會咁巧，大家着紅色衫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擔心死我啊！頭先我見個女仔嚇到面青口唇白，又手凍凍咁所以我咪除咗件褸俾佢披住先咯。可能就因為咁，啲人就誤會咗啦。見你冇事，我心先定啲啫。頭先我真係好擔心。做咩啊？驚我毀咗容，唔知要唔要我好啊？就算你毀咗容，起碼我仲可以聽到你把聲嘅。但係如果你出咗事，我哋以後都見你唔到喎。頭先一路嚟，個心又都好驚，驚以後再見唔到你。我有説話仲未同你講嘅。係咪想叫我買多杯豆漿咧？嫁俾我，我要你永遠都留喺我身邊，唔准你離開我。我唔想再因為見唔到你而擔驚受怕。呢個感覺我試過，我好驚，我好痛，我唔想再咁樣啦。應承我，將你交俾我，俾我照顧你，嫁俾我。你咁就算求婚㗎啦，又冇花，又冇戒指。你知唔知唔可以亂咁摘花㗎，先生？你喺度搞乜鬼啫？有花又有戒指，你仲可以唔嫁俾我？二哥，你要結婚？我同曉晴已經認定大家結婚係遲早嘅事，再加上曉晴喺香港冇人冇物，我想快啲照顧佢。好咯好咯，終於有人綁住二哥你咯！哈，應該話多個人嚟加分咧，真啊！結婚係好事，不過你一啲啱啱擺完大壽，同年搞婚事會相衝，唔係幾好嘅噃。人哋話同一個月內搞就話唔好啫，但而家籌備得嚟都唔止1個月啦。係啊，結婚係喜慶事，冇有怕嘅。咁又唔係啦。阿爹啊，唔知你嘅意思係點咧？各處鄉村各處嚟，成家立業係件開心事嚟嘅。就算同年搞，咪當雙喜臨門咯。咁即係得應承咯喎！多謝阿爹，恭喜晒你啊，二哥！恭喜你啊，二哥！多謝你啊！邊位啊？你坐低，幫眼睇下邊件比許晴好啊！嗱，你結婚時減咗啦，依家輪到你二哥成家啦。誒，咁嗰啲咧？呢啲係金器，
喺依正同依芳結婚時嘅。哦，咁即係姓祝嘅咧就送玉器，佢哋咧就送金器。呢係我哋祝家嘅習俗嚟嘅。阿爹啊，你對曉晴咧真係有心，日子都未揀，咁快就送定玉俾未來新抱啦。唉，經歷咗咁多，阿爹都睇開咗啦。既然曉晴都幾賢淑、幾乖巧，最緊要佢對你二哥好，你二哥又中意佢，咁做阿爹嘅無謂介意咁多噶啦。其實做父母嘅最開心莫過於見到自己嘅仔女一個有一個成家立室，有自己嘅家庭，開枝散葉咁落去，見到嗰啲首飾一件又一件咁送出去，其實阿爹嘅心唔知幾安慰啊！仲有啊，阿爹唔認老都唔得啦。你係老當益壯啊嘛，仲有邦同明敏呢？明敏呢個刁蠻女啊，只有袁律師可以治到佢啊！咁呢啲係咪糯米字幕室啊嗱？爹啊，呢塊玉咧比較闊大啲，曉晴咧個人夠高大，我諗戴上身咧都應該幾好睇噶嗬。嗯，咁就呢一塊啦。你揾日日去金鋪鑲個金套，第二日曉晴入門，阿爹仲送呢份禮俾佢啦。哦，咁使唔使配翻條金鏈啊？你揸主意啊！知道啦，爹。阿爹啊，呢塊玉幾翠綠啊，美婷啊白雪雪，掛喺心口度都應該幾好睇噶嗬。睇下，唔錯啊。不過美婷仲細，掛喺身度唔係幾好。不如咁啦，第二日揾個藥額俾佢啦。呢個俾大家數，橫掂阿爹都冇嘢俾過佢。呢個藥嘴應該好啱佢嘅。嗯。唉，依家剩翻兩塊，一塊俾明敏，一塊俾友邦。幾靚喎！做乜咁熱鬧啊？阿二嫂啊，阿姐夫咧送咗個玉俾阿雲常啊，咁我哋幫下眼睇下點樣鑲啫嘛。哦，係咩？睇過。阿姨就話用嚟做心口針，佢喺出邊可以俾人睇得到喎。哎呀，講起扮靚咧，真係唔及得阿姨你咁細心啦，咁都俾你諗得到喎。我見嚿玉啲色靚啊嘛，唔想嘥咗佢啫。大伯攞得出嚟嘅都係珍藏，有翻咁上下嘅。阿姐夫啊，不嬲出手啊，都好大手筆㗎。咧嗰陣我結婚嗰陣喎，哇送成套金器俾我啊，哇足足成8兩重啊！哎呀，淨係嗰對耳環咋，都墜到我耳珠爭啲跌咗落嚟咁滯。有冇咁誇張啊？阿姨啊，咁你叫定耳方穿多2個耳窿先得啦。第時啊，阿爹俾佢同義正嗰份金器都唔少㗎。哇！係。哇！你阿姨係外姓人都咁多金器，第日我有幫娶老婆，咁啊唔知金器咁簡單咯。都唔多覺噃。阿姨啊，係啊，聽朝咧我就會去金鋪，順便去埋酒家睇下婚宴嘅酒席。如果得閒嘅話，一齊去啊！哇！有業結婚咁大件事喎，我唔瞓覺都幫手咧。橫掂美婷有奶媽湊，不如我一齊嚟幫手啊！嗯，好啊。明慧你真係辛苦嘅啫，為咗係有業嘅婚事頻頻撲撲，做當家真係辛苦㗎啦。不過辛苦埋呢一次啦嚇。嚇？咩叫做辛苦埋呢一次啊？哎呀，咁你都唔明啊？遲下嗰個汪小姐入咗門，咁佢即係姓祝㗎啦。咁明慧係外嫁女，點都係爭一重嘅。更何況人哋名正言順、3書6禮咁樣嫁入嚟嘅，正正式式係祝家嘅新抱。顧之然當家咧就左手交俾右手。俾翻個二新抱㗎嘛，明慧啊，到時你就舒服啲㗎啦。今日承你貴言啦，二嬸。曉晴如果真係做咗當家嘅話咧，咁啊舒服得多啦。起碼我盤數啊清清楚楚，唔似得我當日接手咁，逐條數追翻晒啊，真係搞到一頭煙㗎。今次咧就多得二嬸你啦，起碼知道邊個會接手做當家。正所謂咧無官就一身輕。到時咧就落得清閒，可以同阿姨你哋咧打下麻雀仔咁啊嘛，係咪？哎呀，好啊好啊！嗱，有雲常啦，我啦，你啦，加埋曉晴，啱啱好夠晒腳。哎，係喎，好啊！唔阻你哋噃。官姐，係二奶奶，我牙肉痛啊！
今晚叫廚房咧煲啲肉粥沙參燉豬展過我啦。聽日先啦，二奶奶。三小姐話今晚汪小姐會嚟食飯，叫我煲落咗椰子雞湯啊。雞湯咁燥，你想我啲牙肉腫多幾錢重咩？二奶奶啊，不如咁啊，嗱一陣間咧我就浸定綠豆，煲啲綠豆沙俾你下火啊。唔使啦。潘姐，潘姐，二少，汪小姐，二嬸，有熱。二奶奶，二嬸，你熱氣啊？咁啱啦，頭先曉晴咧去涼茶鋪度買支五花茶，一齊飲啊！等我攞杯。唔使啦，歡姐，你睇下你支涼茶啊，仲細過美婷個樽奶，飲得多又唔夠分喎，飲得少又唔夠喉，唔好預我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二奶奶，我見緊涼茶鋪新開張，又唔知啲五花茶好唔好飲喎。唔啱咁啊，你試下好唔好飲？如果好飲嘅話，我下次買多2支嚟啊！乜你講到我好似好恨飲你嗰啲五花茶咁嘅？二嬸啊，曉晴都唔係咁嘅意思。咩意思都好啦，如果我真係要飲嘅，咪叫下人煲咯。出邊啲五花茶咧，翻煲完又再翻煲喎，用乜嘢飲到我肚痛啊？唔好搞我啦！二少啊，等我攞入去再熱佢啊。唔該，歡姐。使。變咗幅字畫啫。哎呀！阿歡姐，幫我攞除脂雲釘嚟啊！知道，二少。二嬸係咁噶啦，佢咩都講嘅。有葉啊，你覺唔覺得我哋兩個好似太快結婚啦？做咩講埋呢咁嘅嘢啊？有冇二嬸句説話令到你唔想嫁俾我啊？唔係就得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一齊經歷幾多嘢，再難嘅嘢我哋都可以度過啊！就連阿爹都贊成我哋結婚啊！咁你話啦，仲有咩可以阻住我哋一齊㗎？但係我曾經呃過你，我有份綁架你，你知唔知我個心有幾唔舒服啊？嗱，好啦嚇，唔准再講啦，以前嘅嘢一個字都唔准再提。呢啲簽叫做左慈戲曹操。請問呢位太太想求啲咩呢？幫我二叔問婚姻。按照呢啲簽文所講嘅，左慈係三國時代一個小人嚟嘅，佢每次嘅出現都令到曹操陣腳大亂。如果問婚姻嘅話，恐怕會被身邊嘅女人所拖累嘅。假如處理得唔好嘅話，更加陷入萬劫不復嘅境地。你覺得曉晴個人點啊？冇乜嘢啊，個人幾隨和，心地幾好啊。你仲介意支簽講嘅嘢啊？你估係咪真啊嗱？求簽嘅嘢點可以盡信咧？我覺得二表哥而家同曉晴幾好啊，我就唔信曉晴會拖累到二表哥嘅。況且支簽都俾我哋化咗噶，如果真係有啲咩衰嘢嘅話，我哋都化走晒啦。其實我冇嘢驚，我係驚萬一二叔有咩事嘅話，老爺咁大年紀，未必承受到。你都識講萬一啦，萬一嘅嘢即係未必會發生啊，唔一定會發生嘅嘢，諗咁多嚟做咩喎？喂，永華，咩事啊？冇見咁嘅事，你查清楚未啊？咁即係許好前講大話，嚇？
好，唔該晒，早唞啦。老爺，我諗有件事我應該要同你講。入嚟啊！姨丈，哎，揾到有事啊？過嚟啊！食嘅馬蹄糕啊，試下唔錯㗎。我記得你細個時好中意食馬蹄糕㗎，有一次啊，一口氣食咗10件。咁耐嘅嘢，姨丈仲記得啊？我仲記得啊，你姨媽最中意同你梳辮仔。一眨眼，你哋三母子嚟到滿月已經20年啦。我仲記得啱啱嚟滿園嗰陣時，姨丈就有讀書識字，我知道有書讀啊，不知幾開心。啊，咁多年來，就算你姨媽唔喺度，你姨丈都冇虧待過你哋。你哋有咩事，姨丈都會幫你哋解決嘅。如果而家姨丈有事，你都會同姨丈解決嘅，嗬？姨丈有咩事啊？嗰次有日被綁架，你係唯一在場嘅人，亦都接觸過呢班綁匪。我想知道曉晴係咪有份綁架？嚟啦！乜今日咁早嘅？世伯，乜咁錯檔啊？入嚟坐啊！地方佈置得幾骨子啊！係啊，嗱，好似啲窗簾布、台布啊、家私咁咧，全部都係有業一手一腳佈置㗎。有人呢個仔由細到大都係飯來張口，睇唔出整間屋都整得咁頭頭是道。佢啊，零舍多鬼主意嘅。可惜佢自己冇注意，明知道係邊個綁架佢，佢仲敢甘心情願娶佢做老婆。我做阿爹嘅，唔可以睇住個仔跌落個氹度唔理嘅，點都要幫佢揸翻次主意。世伯，其實咧嗰件事，呢筆錢你攞去。我個仔雖然係貪玩，但佢不失為一個善良嘅人。至少佢明知道你有份綁架佢，佢仲一直維護你，冇將你講出嚟。你就睇在呢個情分，放佢一馬。好似你咁嘅女仔，我竹滿山見得多啦。你痴迷友誼，直指想嫁入我呢個竹家，無非都係為咗啲錢啫。我而家俾咗你，如果你再唔肯放手嘅話，我會將綁架事件話俾何探長知，到時你既然世伯你咁清楚我都無謂同啲錢鬥氣。不過咁，數還數，我睇呢度連拆層樓都唔夠啦，係嘛？你唔係諗住咁就可以拆散我同有業啊嘛？之前你咪話過，有位大哥喺天津惹到官非嘅，嗰時已經俾咗呢一筆數，加埋呢一筆，拆咗隔離層樓都足足有餘啊！你查我啊？或者呢啲叫做好心有好報。原本我只係一片好心，諗住託個朋友響天津幫下你大哥，點知俾我發現咗你係講大話。根本冇撞死人呢件事發生，亦冇所謂你講啊！有個大哥喺天津。好啊，我係講大話。
我根本冇咩大哥係天津。但我如果唔係咁嘅話，我點可以氹到有業攞咁大筆錢俾我？難得你肯親口承認，我冇怪錯個好人。呢張票我開得出嚟，都冇遇過攞飯。既然世伯你有備而嚟，我諗我都識做。等佢自己揀啦。都話紅色睇等佢自己揀啦。我嘢想同你講。好啊。爹，姐夫，你翻嚟啱啦。爹，我啱揾咗師傅咧，揀咗幾個吉日啊，你得閒睇下。唔使睇啦，你二哥唔會娶嗰個女人嘅。爹啊，你唔係贊成我哋結婚嘅咩？嗰個女人當住我面親口承認之前綁架呢件事，佢都有份做嘅。我知啊。你知仲仲透埋去？你傻咗啊你！佢有苦衷㗎，如果唔係衰人逼佢嘅話，佢絕對唔會咁做㗎。咁我問你啦，佢話佢聽朝係個大哥出咗事，都係被逼㗎咯喎。咁啊，天津個大哥的確出咗事啊嘛。你仲信佢啊？你知唔知？永華已經揾人喺天津查過，向天津根本冇佢大哥呢個人，車死人嗰件事都係假㗎。佢今日有心作故仔嚟呃你㗎咋？呢個女人根本就係騙子。你話阿爹點可能俾呢個女人入我啲俗家嘅門啊？唔會㗎，爹，你誤會咗啦。佢唔係呢咁嘅人嚟㗎，佢同我一齊絕對唔會為錢㗎。唔係為錢？咁我俾佢錢，佢又會收嘅。佢仲好爽快應承我會離開你啊！唔會㗎。哎呀，乜原來佢唔係好人嚟㗎？唔會咁做㗎。算啦，呢啲女人唔值得你為佢再嘥時間，亦唔值得你傷心嘅。啊？唔會㗎，爹，佢唔係呢咁嘅人嚟㗎。佢咁做一定有苦衷㗎。你點解仲執你笨啊？佢係戲子嚟㗎，佢係做戲呃你㗎咋。總之點都唔信㗎啦。你唔信嘅話，我即刻揾佢，我問清楚佢啊！有嘢，有嘢！曉晴，曉晴！曉晴，曉晴，因你逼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再會期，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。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，無非遮掩痕跡，人卻默。